歡迎大家點讚分享我哋嘅頻道，我係環粵信潘阿 Fred。今日咧就嚟到啦3號線嘅永湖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Fred 啦。咁啊好耐冇見啦。咁今日咧阿 Fred 咧就過到嚟深圳嘅龍崗區樓盤咧，亦都係而家咧係講緊喺深圳龍崗裏邊咧係最 hit 嘅。基本上咧點樣都守到噶啦。呢個盤咧就係星台 M5寓啦。佢該有嘅配套咧都係有地鐵站啦，佢係雙地鐵站嚟嘅。咁但係咧係遠少少嘅距離。咁另外咧就係講緊個交通啦。其實呢度咧全部都可以咧搭地鐵，駁地鐵就可以翻去唔同嘅關口。譬如講緊福田口岸，講緊羅湖口岸，講緊呢個蓮塘口岸，都係講緊大約係40至50分鐘就得噶啦。阿肥咧就唔喺呢度同大家拋書包，因為咧實在太多視頻去介紹。咁樣咧，所以咧我就唔仔細同大家講啦。呢一邊咧過到去個樓盤咧係有少少距離，大約500米，行路要8分鐘到。咁但係而家就行嘅啫。入咗貨之後咧，發展商係承諾，亦都公示咗咧，係有10年嘅免費 shuttle bus 咧，係接送大家咧就去呢一個嘅地鐵站，包括就係我身後嘅永湖站啦，同埋另外14號線嘅坳背站。咁因為嗰邊咧就翻福田咧比較近啲嘅，啲人就問啦：喂，姐姐你唔係去開中山嘅，點解你過嚟深圳啊？咁樣咁因為咧，我就成日覺得早幾年揸住幾十萬想置業喺深圳就首期都唔夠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咧，我哋啲觀眾朋友會我阿 Fred 自己本人都會喺中山、珠海嗰邊置業，但係今時今日我點諗到喺一線城市裏面總價68萬都可以買到一個40方，仲要有獨立廚房，仲有陽台、文水文電嘅公寓呢。好啦，唔賣關子，我哋即刻去片同大家去睇一睇。嗱，上到嚟咧，呢個咧就係而家在售最細嘅40方，亦都係最多人咧搶嘅，因為最主要嘅原因就係總價平，講緊68萬，即係咧之前咧中山、珠海買間公寓嘅價錢，但係呢度咧就係雙地鐵站。好啦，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呢一個櫃咧，咁其實係所有標準嚟嘅，會跟埋啦，電子鎖呢都跟咗嘅。咁入邊有個內籠咧，就係好巧妙地咧，可以做到一個嘅呢邊咧就係飯廳啦，嚇可以見到可以擺咗張台啦。呢度可以做一個客廳，擺咗張雙人嘅梳化，但係3個人坐冇問題嘅。嗱，公寓嚟講咧，就佢開間咧呢度咧都夠寬敞嘅。咁係睇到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冷氣咧係發展商安排好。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個樓底比較高，所以入到嚟嘅時候咧壓迫感唔大嘅。咁佢本身沙樓嘅時候呢度有個飄窗嘅，咁啊設計師好巧妙地啦，整個榻榻米擺咗上去嘅時候咧，就令到咧呢一間屋咧就非常之大，打破咗傳統大家覺得40方嘅一個長方形嘅樣。嗱，重點嚟啦，要講一講咧就係阿 Fred 最中意嘅一樣嘢，咁就係一個嘅獨立嘅廚房。嗱，呢個獨立嘅廚房咧，雖然得一個爐頭啊，佢哋全部都唔揸流攤嘅，都係方太，大嘅星盤都做咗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有個嘅後生活陽台。呢一度咧個重點就係可以俾你擺個洗衣機，同埋呢度咧可以晾衫嘅。見唔見到呢度啊？天然氣，即係講明俾你聽，真係可以用燃氣㗎。呢一個爐頭唔係裝飾嚟㗎，係真係可以用明火煮食。係啦，講到洗手間啦，咁喂樣樣都正就一定有唔好㗎啦。唔好嘅咩咧？就係廁所咧，就係黑廁嚟嘅。無論你乜嘢嘅面積段都好啦，單邊都好啦，全部嘅廁所咧都係黑廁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基本上咧就係售標嚟㗎啦。咁其實之前咧都開放咗一個咧就係一個嘅創意板房啦。創意板房咧呢埲牆咧可以拆咗佢嘅。咁如果你覺得你想拆咪拆咯，但係我 Fred 就個人認為咧就冇必要啦。咁同埋一般嚟講咧，你話退休人士一個好兩個好咧，住呢啲 size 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 good fit 嘅，因為其實係夠晒用㗎啦，我覺得。咁好啦，如果你真係嫌佢細，我好想要一間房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呢度咧就而家係有3個積啦。阿 Fred 企喺度40方就係最細嘅，咁有63同埋66方。咁我帶埋去睇另外嗰2隻面積段，咁都係2房嘅單位嚟嘅。
嗱，咁跟住咧，而家過嚟咧就係63方。嗱，63方咧就係講緊每一層都有4間嘅啫，咁就分佈喺4個角落頭嗰度嘅。咁啊，正正咧呢一度咧都係可以你自己私人嘅空間用到嘅。好啦，我帶你入嚟睇下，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創意板房嚟嘅，正正就係講俾你聽，你可以咁樣樣去設計。咁入到嚟嘅時候有個換鞋嘅玄關位啦，咁就depends on 你哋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亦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嘅鞋櫃同埋一個嘅雜物櫃。呢個位置嚟講咧，唔係好深嘅啫，大約係講緊20cm 度啦。過到嚟嘅時候咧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客飯廳啦。嗱，因為創意板房嘅關係咧，佢本身呢埲牆咧佢就拆咗嘅，咁咧就變成咁樣樣，咁啊悉隨尊便啦。因為佢做咗個賭台，咁亦都一來慳位啦，二嚟咧就係個視覺效果咧，覺得間屋係大咗嘅。咁至於過到嚟呢邊嘅時候啦，嗱呢個飄窗咧其實都幾深㗎。即係目測咧80cm 冇問題㗎啦。呢度咧就擺一張凳啦。嗱，呢度自成一角咧就係變咗你嘅客廳啦。好啦，嗱咁63方做2房嘛，咁啊睇一睇啦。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，呢一間房咧就攞咗兩邊窗嘅。咁呢一度咧個設計師咧就盡量咧將啲房啊廳啊就攞窗嘅。咁所以咧廁所咧都係講緊係黑廁，咁但係呢一間房可以睇到擺咗張米半床啦，咁佢亦都係冇用到張床擺上去做榻榻米嘅，咁個飄窗咧係保留啦。咁但係咧衣櫃咧，其實呢邊都有位置可以俾你做個衣櫃。咁我哋睇埋第二間房啦，第二間房咧就會細間啲啦。細間咗嘅情況之下咧，明顯地咧佢都係米半床，但係咧就做咗榻榻米，就利用咗呢一個嘅飄窗嘅空間啦。咁床頭咧亦都係做咗個櫃嘅。嗱，呢個櫃目測咧就係大概咧都係50度嘅啫。掛衫咧就有少少紋嘅。但係咧呢度個位置咧，呢一張書台就米半啦。咁換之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唔做個床頭櫃得唔得咧？係得嘅，可以喺呢邊做翻個衣櫃，跟住呢邊咧係做翻你個書台，其實都冇問題。呢一間房咧就其實係咪好細咧？因為張床擺咗上去之後咧，就唔覺得好細啦。好啦，睇完呢一邊嘅時候，即係瞓覺嘅區域啊，咁啊過翻嚟呢邊啦。呢一度咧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嗱，呢樣嘢都讚嘅，出邊咧係可以洗手嘅地方啦。咁而咧呢一個浴室咧係咪好細咧？咁又唔係喎。嗱，我閂咗個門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就大隻過肥1倍嗰啲都冇問題嘅。呢度咧其實就做得好好啦。咁我成日都講啦，冇嘢贏得晒嘅。呢度係黑廁，咁就見仁見智啦。我咧就絕對唔介意黑廁嘅。因為我無論喺香港同埋以前喺中山住嘅時候咧，我個廁所長期都唔開窗，因為我本人驚曱甴嘅。好啦，嗱呢度咧就係個廚房啦。廚房咧再提大家，本身呢度有埲牆嘅，你唔中意可以按佢咁樣去做啦。咁跟住地櫃、吊櫃全部都有噶啦。方太係啦，方太嘅電器咧都係為大家準備好嘅。咁呢一個咧爐咧係明火嘅，咁唔係裝飾嚟噶。其實頭先咧佢睇都講過啦，因為咧佢呢度咧有個後嘅生活陽台啦，其實基本上同40方嘅後生活陽台係冇分別嘅，咁只不過講俾你聽啦。嗱，熱水爐咧發展商都為你安排好噶啦，咁同埋呢度講俾你聽咧，用燃氣入屋啦。嗱，果然啦，星河咧都係一個老品牌嚟嘅，咁變咗咧，其實佢用嗰啲位咧用得好靚，同以前咧一貫嘅公寓嚟講咧，只係一個大嘅長方形，去俾你去自己去諗嘅情況之下咧，可能你諗爆頭。但係咧，佢而家今時今日咧，佢咁樣做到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覺得有啲似香港積嘅，因為都係講緊60方係做到2房嘅單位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廚房廁所一定係比香港嘅大走唔甩㗎啦。咁其實呢啲基本上嚟講咧，就適合一啲咧嗱嚟緊退休，又或者咧就係講緊咧就係有仔女嘅，留翻一間房俾你上嚟探你嘅。咁呢啲咧咪 very good 咯。咁但係咧仲有冇再大啲啦？嗱，暫時就冇啦。佢積咧就得係2房同埋頭先個開放式。不過佢有間係66方大少少嘅，但係又平成10萬蚊嘅喎。咁究竟點解咧？但係大家去睇埋先。呢一間咧就係66方嘅。咁66方咧點解同63方哇大咗仲要平咗嘅咧？一睇就知啦，因為個廳係冇窗嘅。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大咗少少，咁但係咧仲要平10萬蚊嘅主要原因啦。呢度咧都係2房嘅。第一間房咧，咁呢一邊嚟講咧就係向西啦，因為我其實斜斜地見到隻鹹鴨蛋都好靚仔嘅。
咁呢一間房嚟講咧，基本上咧，如果你落米半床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壓迫感嘅。落翻我哋香港用開嘅4尺床，落衣櫃咧，咁就會舒適好多啦。咁隔離嘅咧就係大房啦，應該係主人房，見到啦，就大好多啦。米半床、衣櫃、床頭櫃係冇問題嘅，甚至乎你唔需要用到個飄窗去幫你做，即係幫你擺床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就比較緊湊啲啦。嗱，洗手間都喺晒呢度噶啦，呢度一次過咧就已經係擺晒喺度，就唔會分得咁開咯。咁廁所嘅對面咧就係廚房啦。嗱，廚房都係做好晒噶啦。其實基本上咧，佢廚房啦，同埋佢嗰個嘅陽台啦，其實無論佢係40方、63方同埋66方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我眼見咧都係一模一樣嘅。佢個 size 嘅大細啊，其實分別唔大咯。咁佢主要咧分別咧就係講緊佢有冇房啦，咁同埋個廳有冇窗啦咁樣。咁如果你話喂，我唔介意喎，我想要2房，但係咧我又想盡量平啲嘅，咁嘅情況之下咧，66方就係2房啦。咁但係要提一提大家咧，就係個雪櫃要擺出嚟嘅，因為我哋頭先見到啦，係全部都冇雪櫃嘅。咁但係呢度嚟講咧，因為佢個走廊都有啲闊㗎，咁如果你話垃圾嘢多咧，呢度都可以做個邊櫃幫你擺嘢係冇問題嘅。我就覺得咧，呢一個凹位咧，明顯地咧就似係飯廳多啲。咁而呢一度咧就係似係做一個嘅客廳多啲嘅。咁但係咧就隨大家中意啦，個人喜好。嗱，咁好啦，3個積40、63、66，我哋都輕輕睇過晒啦。咁咧我哋就落翻去樓下同大家總結一下先。嗱，而家咧主推啦，3個戶型啦，講緊40方、63同埋66方咧，都同大家好快咁樣睇過啦。咁而家總結一下啦，咁其實呢度咧入場咧就講緊68萬咧可以買到40方嘅。咁我覺得咧邊啲人係適合嘅咧，就係講緊咧就係1至2個人嘅退休人士係適合嘅，甚至乎咧就係講緊咧一啲咧就係而家先上咗車。平啊嘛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先出租，因為咧講緊40平方嗰隻咧，而家咧市場嘅租金咧去到2000、2500嘅，咁回報都有成4厘，咁跟住住咗幾年之後，你咪大裝修佢，跟住自己住翻，其實都係可以嘅，因為呢一邊嚟講呢個居住嘅氛圍咧，其實係 OK 嘅。咁而家咧就係講緊就係最 hit 嘅全城，因為佢係平啊嘛，亦都係雙地鐵物業嘅。咁當然啦，呢一期咧，其實離地鐵站咧係遠少少嘅，因為最近咧3號線永湖站咧都講緊500米，行路咧可能都要7-8分鐘。咁但係咧發展商咧就承諾咗咧，就係講緊呢10年咧都係會有免費嘅 shuttle bus 咧，就係會咧就係經過我哋3號線嘅永湖站啦，咁同埋14號線嘅凹鼻站嘅。咁所以咧都係方便到大家出行啦。咁而咧好多交通上咧，我相信咧，因為而家最 hit 咧，好多人都講，我都唔嘥太多時間同大家去介紹呢一 part 嘅。OK， 咁可能有啲觀眾朋友覺得，喂，阿肥姐你唔係喺開中山嘅，點解你落咗嚟深圳嘅咧？其實主要嚟講咧，其實早幾年咧，可能講緊幾十萬嘅公寓咧，我哋只能夠去中山、珠海嗰幫，即係嗰度揾到啦。咁就仲要未必係市中心啦。咁但係疫情過後個市冧咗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如果係市中心買間公寓啊，譬如呢啲 size 嘅咧，如果珠海嘅都要挨住100萬。咁但係去到中山咧就可能幾十萬買到。咁但係咧就如果你話喂，我而家唔係已經要退休啦，咁可能要出租啊，嗰啲咧就未必係咁容易做到出租嘅效果。咁但係咧，始終一線城市我哋成日講啦，能夠可以喺一線城市買，又何必去2、3線城市咧？OK， 咁同埋咧，而家啦買公寓咧，咁另一個咧就係好友好嘅咧，就係上會咧唔使俾5成，3成就搞掂啦。咁換言之就係20零萬已經可以搞掂啦。如果有興趣嘅，想試下喺深圳咧呢件事業嘅朋友咧，咁都可以盡快聯絡翻我實啦。我實電話就93889252嘅。今日嘅介紹咧就先去到呢度先咯喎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